今日最主要係想講一講 NQ 點樣跟單啊，因為大家好似都仲有啲唔明。咁首先第一啦，好簡單，例如個 group 咧就講喺2179.75就入咗一張 long 啦，多單，咁就例如喺呢一度啦，咁就入一張多單。咁例如止盈係啦，即係 TP 啦，就係21,733.25啦，咁止蝕就係呢一度啊，係啦，就係呢一度，止蝕就係21,712.00啦。咁如果你係用 futures， 即係直接 trade NQ 或者 MNQ 啦，咁啊好直接啦，咁你已經知道點樣入場啦，因為已經有入場位、有止賺位、有止蝕位，咁就唔使咁麻煩啦。咁就但係如果你係用 CFD 啦，即係用 IC Market 啊、Vantage 啊，或者係 Pepperstone 或者各式各樣嘅 CFD 嘅 broker 啦，咁你就要睇右邊嗰幅圖啦。咁樣係啦，因為我哋 trade 嘅時候咧，望咧就永遠係用左手邊，淨係會講左手邊嗰啲數字嘅啫。咁你右手邊，例如呢一個係 IC Market， 你睇睇呢度係 IC Market 嘅 CFD 嘅一個 US 叫 US Tag 啦，係啦。咁其實佢都係跟 NQ 咁樣行嘅。咁例如啦，個 group 嗌咗21,719.75，咁要入一張多單，咁呢個時候雖然你 IC Market 係2144.26啦，但係你都要入咯，因為其實實際 NQ 已經係21,719.75，係啦。當你見到 IC Market 雖然只係2144.26，但係因為 NQ 其實係21,719.75，咁呢個時候你就喺度入啦。咁係啦，因為 TP 我哋淨係會講21,733.25啊嘛，咁呢個時候咁你 TP 擺邊係咪就係擺呢個跟住擺喺個頂啦，因為呢個 TP 都係擺呢度嘛。咁呢一度，咁你 IC Market 就係自己識擺呢度啦，跟住 Stop Loss 就擺呢度啦。其實就係咁簡單，係啦，就係咁簡單。咁如果有咩唔明就再喺個 group 度留言啦。咁或者直接 PM 我，唔該晒。今日就係咁多。咁本來條片就完㗎，但係大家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個 Trading View 嗰個問題。咁我睇圖咧就係用 Trading View，跟住睇嗰啲 NQ 嘅圖啦。咁如果你個 NQ 嗰幅圖左上角係有 D 字，係啦，即係 Data is delayed，咁每個月你就係未俾嗰幾蚊嘅訂閱費啦，因為你要俾 Trading View 幾蚊訂閱費，你先可以睇到實時嘅 NQ 嘅 data。咁就你俾咗就唔會有個 D 字，咁就睇到實時嗰個納指點樣喐噶啦。咁有咩問題再問啦，唔該晒。